嘥晒電，上飛機冇電啊！唔用日陣。第一次夜晚我就係即係好多燈嚟㗎，第一次平時咩慳罩平時咁乜咩啊，仲着燈咁樣。即係呢個時間唔會塞啫。呢個叫咩？就公路係咪？呢個叫隧道咯。隧道。如果喺電視話公路嗰啲都呢個都算係公路㗎啦。一陣間仲有一個隧道，出咗嗰個下一個隧道就公路咯。然之後有橋啦。呢個上邊係山。係上邊係山。唔知以前是就話有上邊去嗰啲，喺邊度嗰啲？上邊去？上邊冇㗎啦，呢條咯就。